Hello，大家好，又到咗新手學呢個頻道嘅時間啦。今日咧會帶大家去尖沙咀喜記蟹將軍呢度啦，試一試佢嘅炒辣蟹啦。究竟佢嘅炒辣蟹係享負盛名啊，定抑或係名過於實？大家請支持五部曲，訂閱、撳 like、睇廣告、Facebook、Instagram、Twitter、Share，仲記得留返個靚言啊！呢一間嘅喜記蟹將軍咧就坐落於咧尖沙咀 I Square 國際廣場嘅6樓602號嘅鋪位。好啦，等我帶大家入去餐廳度睇下佢嘅環境係點樣噶啦。喺門口嚟講啦，咁有一隻嘅蟹嘅擺設啦，咁都幾得意嘅呢隻蟹嘅擺設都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入餐廳啦。餐廳嚟講啦，佢嘅位與位之間嘅距離都幾密下嘅都。咁今次咧我哋就揀咗窗邊嘅位置啦。咁隔離有個屏風啦。好啦，咁坐低咗之後啦，咁佢有一啲嘅濕紙巾同埋有啲嘅手套俾大家嘅，咁方便大家去食蟹嘅。咁我哋嗌咗啲咩嘢食呢？咁我就嗌咗一個嘅午市嘅一人套餐，就嗌咗個小菜，嗌咗個咕嚕肉。咁另外啦，我哋都嗌咗個 Open Rice 嘅2人餐，咁就包咗啲乜嘢呢？咁就包咗一個嘅喜記正宗炒辣蟹啦，咁就細嘅。另外一個嘅豉椒炒蜆、酸菜魚、櫻花蝦、肉碎蒸釀豆腐，同埋呢個嘅招牌蟹油炒麵嘅。哇！咁快啲嘢就嚟晒啦，咁我呢，首先就介紹呢一個嘅炒辣蟹先啦。咁可以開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出嚟嘅效果啦，咁你見到都炒埋一堆啦。咁我執一執靚佢，影翻張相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執靚咗之後，個蟹係咪好靚呢？好啦，跟住就輪到試味啦。咁我就揀咗呢隻嘅蟹膏啦，咁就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呢個嘅蟹膏啦，嗰啲嘅殼咧都幾厚下嘅喎，咁大家搣嘅時間咧都要小心啲啦。咁食落去啦，呢隻嘅蟹啦，咁其實個肉咧都好似比較鞋身少少啊，因為入面咧都好乾身下。咁我覺得咧，如果蒸蟹咧會好食啲啊。咁佢呢個嘅炒蟹啦，咁個味係濃啲咯，但係就冇乜蟹味啊。我覺得咧，喜記辣蟹呢個嘅名氣咧就大於佢嘅味道啊，即係味道真係麻麻地嘅啫。跟住咧就嚟介紹呢個嘅豉椒炒蜆啦，望落去個賣相咧都好似幾 OK 喎。好啦，咁試一試味道先啊。咁試咗呢個豉椒炒蜆啦，咁佢嗰個嘅豉椒味咧都 OK 嘅，但係啦個蜆啊咁真係好多沙咯，真係搞唔掂啊！呢一個咧就係招牌蟹油炒麵，咁望落去嘅賣相咧，其實同普通炒麵差唔多啫。咁我哋但係食落去嘅時間咧，你就會發現啦，嗰啲嘅蟹油咧嘅甘香咧就喺你個口度湧出嚟，哇！真係好味到不得了啊！呢個嘅招牌蟹油炒麵啊，真係靠得住啊！呢個就即係呢個就真係似樣啊！呢個就。呢一個咧就係鮮果咕嚕肉，咁其實就跟個一人餐嘅，咁因為我驚唔夠食啊，咁就嗌多個一人餐，咁嗌咗咕嚕肉，咁即係最估唔到就係原來就係呢個餸喎，咁成餐飯嚟講啦，咁即係我覺得啲餸真係麻麻地嘅，但係呢一個嘅咕嚕肉咧真係最出色啊！全日最出色嘅呢個嘅咕嚕肉真係好好食喎，呢個咕嚕肉，咁佢咧嗰個嘅咕嚕肉啦，佢嗰個嘅外脆內軟喎，同埋佢個汁嚟講咧，亦都係搞得好好啊！咕嚕肉嗰個汁，咁唔係太酸啦，亦都唔係太甜，咁OK 嘅呢個真係誠意推介呢個嘅咕嚕肉。好啦，跟住就輪到呢個嘅酸菜魚啦。個酸菜魚咧一上到台嘅時間咧，我見到個賣相啦，咁都好似覺得怪怪地咁喎。平時食開啲酸菜魚都好似唔係咁嘅樣喎，真係。咁唔緊要啦，咁試一試嗰個嘅魚肉啦。哇！唔食猶自可，一食就把幾火啊！真係呢個嘅酸菜魚，話啲魚肉唔好食喎，真係老友，真係冇魚味嘅喎，真係搞唔掂啊！呢壇嘢真係，唉。最後就當然打大佬啦，就係呢個櫻花蝦肉碎蒸釀豆腐啊！嗱，呢壇嘢真係唔係講笑，呢個真係，你見到呢啲豆腐以為一份份嘅，其實呢係呢分唔開噶，黐埋一嚿噶。咁我夾上碗俾大家睇下啦，咁一夾上碗呢啲豆腐散晒嘅，咁嗰嚿咁嘅肉碎呢，哇，仲硬過我條命啊！真係啦，哇，幾硬啊！大佬點食啊？我真係想叫個廚師出嚟，你食俾我睇，老友，你食啦！你咁嘅嘢都拎得出嚟俾人食嘅，你真係，唉！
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咁請訂閱我嘅頻道，俾個 like 我，同埋介紹俾朋友啊！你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原動力，多謝晒。